發燒，咁有段時間啦發燒啦，咁咁因為復活之前定復活之後復活之後啊，應該 OK 復活節後嗰個禮拜，咁發燒啦，咁好高燒，咁燒到39度，咁燒到差唔多3日都唔退。但係你不嬲同我講就係小朋友其實發燒唔係好驚啊，生命力頑強，你係嗰類人嚟㗎喎。我唔係，我係少少發燒我帶佢睇醫生㗎啦，已經係。跟住之後我甚至乎幫佢塞埋缸，跟住佢都唔退燒。哦，你識啊？我識做咩啫？你想我幫你啊？唔係，你可唔可以教你啊？不過我真係唔識喎。嗰粒嘢拆出嚟，咁好似粒子彈咁嘅啫嘛。咁同 Panadol 差唔多大㗎。我連嗰粒嘢都未睇過，so。咁你當佢可能係2節手指尾咁樣嘅長度咯。咁佢個頭係闊。咁長？你唔好睇少咗人體嘅一個奧妙先得㗎，大佬。但係粗度咧？粗度啊，冇手指尾咁粗係嘛？差唔多，佢前面闊啲嘅，跟住後邊係收落去，好似粒子彈咁樣嘅。咁係闊嗰邊入定？闊嗰邊入嘅。